Hello Bell 姐，嗱我哋上集就講到咧，一把男聲，如果有把女生嘅聲咧，其實都尷尬嘅，雞仔聲成日俾人誤會你係女仔。但係如果一把係一個女仔嚟，但係一把男仔嘅聲咧，咁都幾慘啊！本來其實我都係即係好靚啊、好索嘅女仔，但係把聲勁喉嚨沙晒咁樣，鵝公喉又點算好咧？今日我哋不如就講下鵝公喉呢樣嘢啦。好啊，好想問下 Bell 姐，鵝公喉呢樣嘢其實係天生定係後天嘅咧？似乎係後天形成比較多喎。嗯，嗱，其實我又覺得咁樣啦，一個女仔如果佢有類似鵝公喉咧，而家呢個世代咧接受度好高嘅，會覺得佢幾有性格喎呢個女仔。如果佢再係一啲豪爽型嗰啲咧，就更加覺得都唔錯嘅呢一個女仔，因為可能就係好爽朗啊，或者係好男仔頭啊嗰種 feel 啦。咁最容易令到自己鵝公喉咧，我覺得就係成日都嗌。會唔會有時咧，我好心痛，見到啲細路仔咧喺街嗰度，未擘大嘅喉嚨喺度嗌到好大聲嘅。其實我聽住佢嗌咧，我都覺得自己嘅喉嚨好痛。所以我覺得可能就係唔正確咁樣用聲，你嗌嘅時候咧，就令到個聲好容易聲帶咧，即係產生嗰啲叫做息肉啊。係。咁你有你知啦，聲帶有啲嘢棘住咗，咁你個把聲就會有變化㗎嘛。咁我諗有個例子就係陳豪。陳豪咧啱啱入行嗰陣咧，佢都係好沙聲㗎。我記得嗰時有睇佢嘅一啲電影啦。晚九朝五。晚九朝五係啦，咁佢嗰個聲咧就係好沙啞、好深沉㗎。我直情以為佢把聲係配音出嚟。點解會配到咁嘅聲嘅？你覺得？係咯，定係佢把聲差咗？因為我諗電影好少咁容許。一直都係咁樣，佢好似失咗聲咁樣個聲。係啊，好似失咗聲咁樣㗎嘛。同埋佢係可能佢角色係冇乜問題啦。佢哋都係做一啲。我話佢 model 嚟嘅，幾 sexy、幾 man、幾正嗰陣時。同埋佢外形真係好正啊嘛。高。咁佢個外形配佢當時嗰把聲，你又覺得佢好有型格㗎喎，所以又唔會有咩違和感。但係佢而家把聲又整翻好嘅。我知道佢係好多年前啦，都係做過聲帶嘅手術。咁跟住就好成功啦，因為嗰陣時我知道，譬如我哋配音，咁佢都有時過嚟睇自己啲電影咁樣。佢當時咧就係唔可以開聲，因為佢把聲係做完手術咧，醫生係要去唞，好似唞幾個月嘅時間。其實幾個月唔講嘢都幾慘。好慘啊！係啊，咁但係到今日，我哋除咗睇到陳豪嗰個靚仔樣同埋佢好俊俏嘅外形之外咧，仲聽到佢一把好溫柔，可以話係幾靚嘅聲。咁我想問下 Bell 姐啦，講到即係整因為息肉啦或者聲沙嘅時候，我都聽過有啲人譬如做呢一行咧，發錯聲真係令到生繭啊。跟住我聽做手術咧，其實係好大風險嘅。係啊。好就好似陳豪咁好啦，但係有啲咧係仲傷把聲嘅會係。始終你有嗰啲器材入咗你個聲帶度，佢嗱我聽啊，我唔知係咪真，可能你要更正翻我。嗰時做手術咧，即係始終嗰啲儀器咧，你刮走嗰啲息肉啊，或者嗰啲聲帶繭咧，你其實可能會令到把聲咧係刮中勞損、刮傷咗你把聲嘅會係。我都覺得有咁嘅機會，即係醫學嘅嘢我唔係好知啦。咁你呢個例子我都有聽過，即係手術點都有風險，所以咧可能又或者你啲完好嘅地方唔小心俾佢揩到，都唔出奇㗎嘛。都有試過係有話失敗嘅例子。係咯，我都聽過。就係聽過就係我諗住把聲生繭咁我做手術咯，因為醫學啊嘛。反而把聲仲差咗，仲好似仲拆咗，係以後都咁樣，係直情係好似係破壞咗咁。呢個好慘啊！係啊，如果佢唔係靠把聲去做嘢嘅，咁就算啦。所以如果譬如話，我哋真係有咁嘅情況咧，我都會情願你沙沙地嘅，你咪用自己嘅技術去 tune 下佢。嗱，講到鵝公喉嘅話，嗱女聲咧，你啱啱就包容好大，但係其實我都試過聽有啲女仔把聲咧係好沉意，你開始諗緊啊，係真係你真係估唔到佢係男定女嚟嘅，有時一開始聽把聲係好沉，好似一班男仔聲。但係佢又有少少女仔嘅韻味嘅，即係如果就咁嗱，即係我盡量都包容到大啲，但係有時都幾趕客嘅，即係突然間一個女聲變到好男聲咧，喺配音嘅行業裏邊係咪比較少有呢啲嘢？反而女仔聲仲要咁鵝公喉嚟講嘢咧？真係少嗱，如果真係話嗱，雖然我覺得呢個聲係好有性格啦，咁但係喺配音裏邊，我哋好多時你要即係喺呢一行叫做即係多人揾你做嘢咧，你個聲其實一定要多變化。如果你只係得一個低沉嘅聲，可能你就局限咗某一類角色。
可佢惡能我霸啲啦。係啦，未必嗱。其實咧，譬如話外國好多女明星咧都少少沙，譬如沙朗史東咁啦，佢都係戴啲後紗，咁你會覺得好 sexy 嘅。 sexy 係係啦，咁所以如果你做到頭先你用得好好嘅形容詞就係有韻味，有女性嘅韻味。咁我哋係咪喺呢個氣質上面咧，幫佢加翻少少韻味落去咧？即係就算你好沙嘅，點啊？唔 sexy 啊，一齊出嚟食飯。反而仲磁性咗。係啦，所以我覺得每一種聲線都有佢自己嘅獨特嘅存在嘅需要嘅，就唔好話太過介意。咁當然你真係要做聲音表演嘅時候，你就要諗下點樣用技巧去輔助到你自己。你講到啱啱你講到陳豪呢個例子啦，我自己翻嚟諗到，如果話鵝公喉咧，嗰陣時喺傳媒咧公認一個嘅藝人咧就係張柏芝，即係佢一出道嘅時候咧都俾人話佢一把鵝公喉嘅聲，但係其實佢就一出道係做演員先啦，之後就開唱歌啦。但係其實唱歌都幾大影響，好辛苦喎！即係如果一把鵝公喉嚟唱一啲高 key 嘅歌嘅話，咁首先我覺得就係、你雖然你個聲係咁樣，你唱歌嘅時候，你會唔會係揀翻？通常歌手都係揀自己啱 range 嗰啲歌曲㗎嘛。咁其實如果佢揀啱 range 嘅，佢唱到嗰個歌嗰個感情啊，嗰個態度處理到嘅話，我覺得出嚟都唔一定會係差嘅。咁我都有聽張柏芝啲歌㗎，我覺得都佢唱歌反而冇講嘢咁騷喎。係咪？就係可能佢講嘢咧，就真係用個喉嚨去講嘢。但係唱歌我哋一定係要用共鳴㗎嘛。咁你去咗共鳴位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個共鳴位有空間，你將喺空間嗰度放出嚟咧，你嗰個聲音咧係會唔同，會立體啲。同埋始終張柏芝咧喺佢一個即係演得之人，係即係你見佢一喺嗰啲所有嘅電影裏邊，佢做任何嘅角色啊，都係佢雖然把聲可能沙沙地，但係佢做得出嗰個感覺，佢加埋個感情咧。反而係加咗分，又冇令到，因為有時你覺得啊，因為一開始聽啊好沙啞，好似有時你似係滑牆聲我哋叫做咩刮鐵聲啊。係啦，但係佢又唔會令到你咁反感喎。我覺得呢樣係好難得，點樣可以改善咧？比較即係如果我係有把鵝公喉嘅聲啊，其實係改唔改善得到㗎？其實如果你真係已經壞咗個聲帶咧，真係。抱歉，我覺得係難少少，只係唯有就係、如果係女性嘅話咧，真係可能將你嗰個態度變得温柔啲。我覺得講出嚟嗰個態度比你嘅聲線更加重要。咁我哋就 tune 自己係譬如話頭先我示範過啦，即係比較温柔啦，你嘅氣質俾人覺得你係好優雅嘅，咁我覺得都可以抹殺到你少少，即係人哋會覺得哦，雖然佢把聲比較低沉喎，但係佢講出嚟嗰個態度好優雅。會唔會練多啲氣會有幫助啲？反而用氣聲講嘢都唔得咧又。其實都係所有我哋發聲啊，我哋講嘢咧，嗰個氣都係根源嚟嘅。咁我哋即係將我哋嘅丹田練好，我哋所有講説話嘅時候都係用我哋丹田提氣講嘢咧，咁其實都有幫助嘅。咁即係我哋唔好個喉嚨聲用得咁大力，即係譬如嗰啲K 音啊、G 音啊呢啲字咧，我哋盡量唔好真係好實咁樣，夾，我哋唔好咁樣，我哋將呢啲音 tune 翻去練多啲 M 音，咪，其實我自己咧喺配一啲小朋友角色嘅時候咧，我好多時之前我自己都會匿埋用呢一個 M 音去開聲。就令到你有呢個音嚟扮做個小朋友角色啊！因為我要開通翻我呢個頭腔同埋鼻腔呢個共鳴啊嘛，咁盡量都唔好用咁多喉嚨音，即係 K 啊、G 啊呢啲聲咯。咁如果係鵝公喉嘅朋友仔，其實就真係唔適宜講咁多嘢啦，更加。係，唔單止唔適宜講咁多嘢，唔好成日清喉嚨啊！係啊，啲人好中意臨要講嘅就未到咁樣。其實你清喉嚨呢個動作咧，其實就好傷聲帶。我有時都會㗎，呢啲好似一個習慣嚟嘅。臨開聲講嘢咧，或者你錄一句嘢，都會想清一清喉嚨。係啊。點解會？因為我係習慣，因為你一緊張，你會發覺一緊張嘅時候咧，好似有啲嘢棘住個喉嚨咁樣，咁你就以為有痰啦，咁你咪好自然去清咯。所以喺呢個時間咧，或者真係飲少少暖水，放鬆下你嗰個喉嚨。滋潤翻佢，咁然後就唔好喂，你諗下，你試下呢個動作，你摸一摸先，係咪啲好震動？其實你係已經係個聲帶已經摩擦緊啦。你經常咁樣摩擦，係咪好容易會聲沙？
所以大家尤其是變聲嘅時候有講啊，不過變聲嘅時候記得唔好咁容易大嗌啦，即係好多譬如唱 K 就做嗌聲啦，即係有啲歌要飆高音就用錯聲發聲嘅時候你就嗌雙把聲啦，冇錯，或者玩過山車嗰啲咧，係喎，好容易瘋狂嗌。我以前細個好中意玩過山車，係咁亦都係驚會嗌雙把聲嘅。又或者我有個 tips，因為我都即係仲年輕嘅時候好中意蒲啦，即係落 club 嘅時候咧，咁你都一定會嗌㗎嘛，即係哇我想咁嗌。開始係 lip sync，即係點樣咧？扮口型，即係佢播啲音樂，因為人哋唔知，因為好嘈嘛，側邊環境。咁但係你發泄唔到喎。用個感情嚟發泄出嚟咯，即係嗌幾下啊，但係唔好放盡喉嚨咯。唔好放盡喉嚨，唔好用喉嚨聲，唔好用 K 同埋 G 呢一個通去發音，用翻即係高音啲，飆上去，咁就可以換到把聲㗎啦。係啊。